好歡迎大家收睇3月6號嘅呢一集新一集 Peeping Tom， 我係嚴尚文，又係我啦，方川明嘅。好，喺我哋正式嘅節目之前呢，我哋會有一個道歉聲明啦，就係講翻我哋喺上個禮拜嘅嗰一集講緊第39屆香港國際電影節嘅時候，我哋出現咗一啲資料錯誤。係，咁就即係小弟啦，就好唔好意思啦，咁就將呢個愛心斯坦萬歲嘅導演咧，就講成咗呢個 Paul Greengrass 嘅。咁其實咧就應該係呢個Peter Greenaway 去做導演嘅。好，我哋為呢個，我哋首先向呢個導演道歉啦，同埋我哋就向攞錯咗錯誤信息嘅觀眾道歉啦。其實我哋一路咧就係即係希望可以保持住我哋專業啦，但係同時又係令到大眾可以去睇一啲所謂冇咁主流嘅電影嘅精神去做呢個節目嘅。所以我哋今次咁唔專業嘅表現咧，我哋就真係覺得非常之抱歉。係，而亦都我哋會自己好戒慎恐懼。希望以後唔會再重複呢一個錯誤嘅。咁我哋不如正式入正題啦，好唔好啊？咁我哋今集咧會講咩咧？講兩套戲啦。但係首先我哋講咗咧就係超人類卓比先嘅。點解咧？就係另一套我哋會講初期啦。好戲在後頭。如果大家唔想聽即係超人類卓比嘅話，咁可以直接飛去另一節嗰度。咁今集啲 hit 咧好低㗎咯。唔好講呢啲嘢啦。咁就超人類卓比啊，導演Neil Blomkamp， 即係我永遠都讀唔啱個名啊！呢個尼爾金寶啊，尼爾金寶啦，一個南非嘅導演啦，佢而家其實就應該係住喺加拿大嘅，咁但係佢其實係一個白人導演嚟嘅，咁所以有一個咁樣幾複雜嘅背景咧，就佢永遠拍嘅戲咧，嗰個所謂嘅地區咧，或者嗰啲人物設定咧，都好有趣，都好複雜嘅，應該都係同佢成長背景有關嘅。呢個肯定㗎啦。係啦，咁超人類卓比講啲咩嘅？其實好簡單，就係有一個叫 Dion。嘅一個其實係發明家啦，機械工程師啦，佢就係負責幫一間外判嘅大型保安公司去設計一啲執行和平任務或者維持治安任務啊，即係 public order 嘅任務嘅機械人咧，係啦，即係 RoboCop 咁做設計嘅。咁其實佢自己一路最深咧係設計緊一個擁有自己意識嘅電腦程式。即係小老寶啦。係啦，即係小老寶啦。咁佢終於發明到嗰一日咧，佢想攞機械人去試嘅時候咧，點知呢個機械人咧就俾一班走上窮途末路嘅劫匪劫走咗，跟住之後呢個機械人就慢慢向佢哋學習啊，點樣打劫啊，又呢又路咁樣樣，最後就係所謂係啦阿童木啦，咁啊所謂就形成咗一個悲劇，但係最後咧又唔知點樣扭到一個大團圓結局嘅。聽落去咧就好似好行，又係嗰一啲咁嘅，又係嗰一啲咁嘅爆米花電影之餘，就係啲戲都睇過晒㗎啦。2003年嘅 AI 啦，或者舊嘅 RoboCop 啦，新嘅 RoboCop 啦，transfer 意識嗰啲仲有啲咩戲咧？Her 啦，係啦。咁之前Johnny Depp 做嗰個叫做咩超越潛能Transcendence 啊，全部都已經做過啲咁樣嘅嘢。咁我唔知道你有乜嘢令我可以值得佢欣賞嘅地方啦。咁但係我覺得有一啲嘢好有趣嘅，就係佢嘅美術設定啊。大家可以睇下而家打幅圖出嚟。你睇到啦，即係嗰個設計咧係非常之流線型啦，咁亦都係有一種所謂即係 postmodern 嗰種感覺，即係唔再係一體啊，好 modern， 而係有少少岩岩巉巉，而且非常活靈活現嘅。我覺得係非常之似我以前細個睇過卡通嘅就係機動警察，即係遲啲又係會卡通，即係動漫 OVA 化嗰個啦，係啦。咁但係個導演咧就話咧，其實個靈感係嚟自《攻殼機動隊》嘅。OK，《攻殼機動隊》咁都正啊！我知道其實導演本身係 animation 迷嚟嘅，咁其實佢90年代頭咧已經係做緊 animation 啦。佢為咗呢一套Chappie 拍之前去攞去 sell 俾 Sony Pictures 咧，佢都拍咗一條短片嘅，就叫 Tetra Well。你而家睇下。好，翻到嚟啦，咁條片就叫做Tetra Well 啦，即係 TETRAVAAL。大家其實可以喺 YouTube 嗰度揾到嚟睇嘅。其實裏邊出現嘅鏡頭咧，嗰個質素可能低少少，但係個手法咧已經同而家套戲裏邊嗰個有啲近似㗎啦。咁睇個導演拍啊嘛。唔該晒你。係咁我覺得仲有啲嘢比較好嘅，即係唔知你有冇細心留意個配樂啦？我有啊，即係個配樂咧，其實因為我個 credit 我就冇即係睇晒就走咗，因為搞錯啊。係唔係我都估到啊？係咪 Daft Punk 咗啊？唔係，
Hans Zimmer，即係呢個 Hans Zimmer 咧，就大家可能都會知道㗎啦。點樣？唔係啊，Hans Zimmer。大家即係 Dark Knight 啊、Inception 啊、Interstellar 全部係咁一樣，咁嗰個啊，Doom 嗰個喎，係啊，佢做啲咁嘅歌咩？幾好啊！但係唔係嗱，因為其實我睇嗰套嘢之前，我已經知道就係其實裏邊嗰套戲嗰個角色啦，Ninja 嗰個真人叫 Ninja 啊嘛，佢飾演嗰個角色真係叫 Ninja， 識飛鏢嘅，係啦，跟住之後嗰個女仔叫阿 Yolandi 啊嘛，即係似 Lady Gaga 嗰個，係似 Lady Gaga 女仔，佢戲裏面佢冇實際有一個咩名俾佢㗎，係嘛？好似係叫做媽散啦佢都係叫 Yolandi 嘅。我攞係個名。咁其實咧，佢哋係真係要咁嘅名，佢哋個組合咧叫做 High N-word 啊。嗱，冇聽錯啊，大家。係佢嗰個南非語嚟嘅，但係我唔知點樣讀，可以祖魯語之類咁樣嘅嘢。咁佢哋本身係一對 hip hop 啊電子嘅組合嚟嘅，我以為好多音樂都係嚟自佢哋嘅添。我諗其實真係有嘅，例如嗰首 Ugly Boy 咧。Hans Zimmer 係配得差啦。我係唔係好相信嗰啲 Hans Zimmer 可以做到？但係呢套戲嘅美術同埋配樂都係非常之搶眼嘅。係。除此之外咧，就基本上一系列都係瀨嘢嘅。點解？佢編劇非常之多漏洞啦。你舉個例子。我唔知你熟唔熟呢個導演啦。其實呢個導演佢係 District 9啦。係啊，我知道啊。Elysium 啦，即係個極樂帝國啊嘛。其實佢最出名就係佢同佢老婆一齊夾埋噶嘛，即係好似周顯揚同杜子朗咁樣。嗱，我又覺得唔好啦，即係點解無端端將人哋同周顯揚同阿杜小姐係拉埋一齊講咧？因為喂人哋 D9即係作為第一套導演啊嘅作品，咁咧佢老婆做編劇咧，就呢個劇本係入圍咗當年啊第82屆奧斯卡最佳改編。嗱，你呢個講得啱啦，係啊，周顯揚嘅殺人犯。有咁咧，都係即係編劇入邊都係大家都係睇到好哇咁樣噶，所以即係異曲同工啊呢個組合，即係我覺得係佢哋係全部都做得好，即係好引人入勝啊！即係大家都會有一個即係話題討論嘅。我覺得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太多嗰個反駁位啦。例如嗰啲角色嘅性格不斷咁樣轉變啦，突然間咧嗰個 Yolandi 同埋個 Ninja 咧就係十惡不赦嘅，下一秒咧當機械人來襲咧就你走先啦，走啊！唔係啊，即係佢嗰個阿媽做阿媽嗰個 Yolandi 啊，個角色本身就係不斷重複對白就係佢係一個小朋友，佢係一個小朋友就知道。唔係，但係我覺得我唔覺得呢個成。唔係啊，佢係表現佢係一個好人，但係其實實際上佢哋真係打家劫舍噶嘛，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好牽強咯。突然間佢哋係有一個合義之心出咗嚟，呢啲係好渣啦。另外就係裏邊套戲嗰個 Dion 啦，如果你有睇過 Newsroom 嘅話，一定認到呢嗰個同埋演過一個 Dev Patel 啦，咁。佢係孭唔起套戲啊，因為佢嘅性格係唔夠突出啊。當然佢唔係話佢反駁，而係佢有好多嘢你係覺得佢係可以做好啲嘅，可以複雜啲嘅。但係佢嗰個性格其實佢係毒男啊嘛，毒男先。但係佢嗰啲嘢咧，即係當一樣嘢對佢好重要嘅時候，佢嗰個處理都係好毒男咯。我就係覺得好奇怪咯。唔係咁先夠一以貫之。係咩？我覺得唔係。唔係好特別㗎，即係我記得有一幕係好印象深刻，就係特登交代買支槍嘅。係啊，但係唔知交代嚟做乜㗎嘛？知啊，可能對於一啲人嚟講。跟住最正就係入去嗰間槍鋪嗰度，全部都係彈藥，隨時爆炸。嗰個槍鋪老闆喺度食緊煙㗎嘛。信心保證咧。係啊，即係呢一個係即係真係信心爆棚啊嘛！呢一啲咁嘅編劇嘅處理真係非常之差啦。同埋佢編劇差嘅地方就係佢個戲肉竟然最尾10分鐘已經出現。咩戲肉啊？就係將嗰個Maker 即係阿 Dion 嗰個意識。即係 transfer 咗落個機械人嗰一幕啊嘛，嗰一幕就係成個戲嘅戲肉，因為嗰一幕係一個好大嘅所謂諷刺或者有一個好大嘅意涵喺裏邊嘅，就係 Maker 整咗 Chappie 呢個機械人，而同時 Chappie 因為透過意識傳輸去整翻 Maker 啊嘛，即係 Dion 啊嘛，呢一個係啦，呢一個觀念係即係扭轉咗所謂邊個係 creator。邊個係被創造者咯？即係好似啲人話上帝自有嘅，跟住創造咗人類。但係亦都有人話其實人類創造上帝啊嘛，因為佢哋自身嘅局限，佢哋需要有一個寄託啊嘛。係啦，呢一個就算呢個古仔都係好似嗰啲咩7日創世嗰啲故事㗎，係嘛？係啊，飲2罐 Red Bull 就創咗個世界。係飲2罐 Red Bull 創造咗個世界咁樣樣咯，幾好啊！我覺得。但係我覺得有啲嘢你係忽略咗。係，例如咧，就係如果你
將導演前嗰兩套作品同埋呢套戲一齊對比嘅話咧，我覺得係一以貫之嘅，將佢嘅主題係好好咁再講到出嚟嘅，係啦。就係啲乜嘢咧？就係因為佢喺 D9入邊咧就講緊異形同埋人類嘅對立，跟住喺 Elysium 就講貴族同埋嗰班賤民之間嘅對立。咁而呢一套戲咧，佢正咧就係想講翻就係機械人同埋人之間嘅對比嘅。咁但係因為前兩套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佢係想講緊權力之間個分佈，喺社會面向多啲嘅。即係譬如好似 Elysium 咁啦，就係嗰班貴族就喺個衛星上面。我明白你講乜，即係一啲真係接近啲即係好左翼階級鬥爭之類嘅嘢。唔係，但係今次咧，我覺得佢將佢咧就提升咗去到形而上學嘅。OK， 一個自身同個世界關係嘅一個考察。係啦，咁因為佢就想問就係好啦，咁上一次就話啦，你有權。大家都有權去醫療自己身體啦。咁好啦，咁因為大家都係人啦，咁今次就問啦，就係咁人係啲乜嘢咧？人就係會唔會就係意識到自己死亡之後會再做一啲對自己覺得生命有意義嘅事嘅啲東西嘅嘢咧？咁因為卓比喺呢套戲入邊，我覺得即係呢個我反而覺得先係戲肉啦。就係佢終於意識到自己會死亡嘛。因為其實佢發現原來佢冇電，佢就以後唔會運作。係啦。咁喺呢一刻咧，佢就開始明白到佢要將自己嘅意識延續落去啦。即係開始好似一般嘅人咁樣，或者秦始皇啦，要求長生不老啦，要有長生訣啊嗰啲。係啊，冇錯啦，可以食下嗰啲。嗱，呢個咧，你呢個講得我係完全認同嘅，但係亦都係因為你因為呢一套戲其實個重點係呢度啦，佢好遲咁擺啦，但係佢擺得嚟咧，其實佢係低手，因為佢欠缺咗層次嘅。如果我哋睇翻我之前講過嘅戲啦，譬如Her 啦。捉不到的他啦 ，Spike Jonze 導演嘅電影啦，就係Scarlett Johansson 聲演嘅嗰個電腦嘅角色啦。咁佢嗰個電腦嘅角色就係當佢即係蒐集咗好多知識之後咧，佢就明白原來追求肉體嘅永恆係虛無嚟嘅。於是咧就超脫咧，就嘣一聲就飛咗去另一個境界度，同成班電腦嘅集體意識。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高層次嘅，即係可以話係接近係涅槃成佛咁樣嘅一個意識嘅進化嚟㗎嘛。哇！即係去到一個無我嘅境界啊嘛。哇！係咪先？咁但係呢一套戲咧，佢就係仲係局限咗喺一個肉身嘅軀殼嗰度，即係話咧，你嘅意識嘅永恆係唔夠嘅，你要追求嘅係意識同肉體嘅即係生物嘅二元嘅共存啊！唔係我都即係應該理解講嘅嘢嘅，好複雜啊，好哲學性啊。但係我覺得有啲問題咧，就係即係點講咧？就係我覺得佢唔夠盡啊！就係卓比咧，佢好想延續自己嗰個意識，但係就好似你咁講，就係揾另一個軀體去不斷延續落去。但係好似佢冇講到佢自己嘅慾望係啲乜嘢，佢究竟有啲乜嘢慾望，佢想要啲乜嘢先會繼續去想存在落去咧？佢係冇交代到嘅。我覺得呢個係嗰個問題所在。OK， 即係譬如你講過話，就係劉德華嗰度暗戰咁樣啦。杜琪峰做呢個導演，當佢知道自己死之後，佢終於知道自己生存嘅意義啊嘛。係啊，跟住佢就要去執行佢嘅任務，就係裝扮易服成女性去做佢最後嗰個任務，偷翻嗰一條鏈啊嘛。係啊，其實嗰個係佢賦予佢生命一個意義嘅一個自我修行嚟㗎嘛。呢樣嘢就係唔需要肉體嘅意義。係啦，永恆嘅真理。係啦，但係卓皮嘅佢以為追求永恆嘅方法就係生存咯。係啦，咁而家呢一節咧，我哋就差唔多啦。下一節翻嚟，我哋繼續講 Sarah。初期嘅大型保安公司去設計一啲執行和平任務或者維持治安任務啊，即係 public order 嘅任務嘅機械人咧，係啦，即係 Robocop 咁做設計嘅。咁其實佢自己一路最深咧係設計緊一個擁有自己意識嘅電腦程式，小老寶啦，係啦，即係小老寶啦。咁佢終於發明到嗰一日咧，佢想攞機械人去試嘅時候咧，點知呢個機械人咧就俾一班走上窮途末路嘅劫匪劫走咗。跟住之後，呢個機械人就慢慢向佢哋學習啊，點樣打劫啊，又呢又路咁樣，最後就係所謂係啦阿童木啦，咁啊所謂就形成咗一個悲劇，但係最後咧又唔知點樣扭到一個大團圓結局嘅。聽落去咧就好似好行，又係嗰一啲咁嘅，又係嗰即係超人類卓比嘅話，咁可以直接飛去另一節嗰度。咁今集啲 hit 咧好低㗎咯，唔好講呢啲嘢啦。咁就超人類卓比啊，導演
Neil Blomkamp 啫，我永遠都讀唔啱個名啊！呢個尼爾金堡啊，尼爾金堡啦，一個南非嘅導演啦，佢而家其實就應該係住喺加拿大嘅，咁但係佢其實係一個白人導演嚟嘅，咁所以有呢個咁樣幾複雜嘅背景咧，就佢永遠拍嘅戲咧，嗰個所謂嘅地區咧，或者嗰啲人物設定咧，都好有趣，都好複雜嘅，應該都係同佢成長背景有關嘅。呢個肯定㗎啦。係啦，咁超人類卓比講啲咩嘅？其實好簡單，就係有一個叫 Dion 嘅一個其實係發明家啦，機械工程師啦，佢就係負責幫一間外判啲咁嘅爆米花電影之餘，就係啲戲都睇過晒㗎啦。2003年嘅 AI 啦，或者舊嘅 RoboCop 啦，新嘅 RoboCop 啦，transfer 意識嗰啲仲有啲咩戲咧？Her 啦，係啦。咁啊，之前Johnny Depp 做嗰個叫做咩超越潛能Transcendence 啊，全部都已經做過啲咁樣嘅嘢。咁我唔知道你有乜嘢令我可以值得佢欣賞嘅地方啦。咁但係我覺得有一啲嘢好有趣嘅，就係佢嘅美術設定啊。大家可以睇下而家打幅圖出嚟。你睇到啦，即係嗰個設計咧係非常之流線型啦。咁啊，亦都係有一種所謂即係postmodern 嗰種感覺，即係唔再係一體啊，好 modern，而係有少少岩岩巉巉，而且非常活靈活現。Peter Greenaway 去做導演嘅。好，我哋為呢個，我哋首先向呢個導演道歉啦，同埋我哋就向攞錯咗錯誤信息嘅觀眾道歉啦。其實我哋一路咧就係即係希望可以保持住我哋專業啦，但係同時又係令到大眾可以去睇一啲所謂冇咁主流嘅電影嘅精神去做呢個節目嘅，所以我哋今次咁唔專業嘅表現咧，我哋就真係覺得非常之抱歉。而亦都我哋會自己好戒慎恐懼，希望以後唔會再重複呢一個錯誤嘅。咁我哋不如正式入正題啦，好唔好啊？咁我哋今集咧會講咩咧？講兩套戲啦。但係首先我哋講咗咧就係超人類卓比先嘅。點解咧？就係另一套我哋會講初期啦。好戲在後頭。如果大家唔想聽，好歡迎大家收睇3月6號嘅呢一集新一集 Peeping Tom， 我係嚴尚文，又係我啦，方川明嘅。好，喺我哋正式嘅節目之前呢，我哋會有一個道歉聲明啦，就係講翻我哋喺上個禮拜嘅嗰一集講緊第39屆香港國際電影節嘅時候，我哋出現咗一啲資料錯誤。係。咁就即係小弟啦，就好唔好意思啦，咁就將呢個愛森斯坦萬歲嘅導演咧，就講成咗呢個 Paul Greengrass 嘅。咁其實咧就應該係呢個